Hello，大家好，我係 Matthew。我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下我最近遇到嘅求職騙案啦。咁呢個求職騙案咧發生嘅地點係英國而唔係香港，但係為咗方便去講翻價錢呢個嘅金額咧，咁一切都係會用翻港紙嚟做計算嘅。首先就講下呢個係乜嘢騙案先。呢個騙案咧就係演員啦，又或者一啲 model 嚟 casting 嘅騙案嚟嘅。同埋就講一講自己個背景先。咁我喺香港同埋英國咧都做咗有1-2年時間啦。咁拍嘅作品都唔係好多，40零套左右。只不過真係第一次去親身經歷呢個嘅 case 咯。咁咧就打開咗部電話就見到，咦，有啲 Facebook group 話有啲 casting 公司揾啲18至到35歲，不論任何膚色、性別、年齡嘅人去參加 L'Oreal 嘅 casting 喎。咁嗰個價錢咧就係2萬蚊港紙啦。咁要交嘅資料咧就係姓名、年齡、地址同埋聯絡電話。咁我就發現呢間 casting 公司同平時喺香港嗰啲 casting 公司所交嘅資料都係差唔多一樣咁少啫喎。咁我就不以為意交咗啦。個原因就係因為平時喺英國嗰啲正規嘅 casting 公司咧，佢哋交嘅資料係非常之多。譬如佢會問啊，你有冇一啲長期病患啊？有冇藥物敏感啊、食物敏感啊，好多嘢要問嘅，仲有要問埋 NI 同埋一個叫做 ULR 等等嘅東西。總之其實都係要填好多嘅。仲要我唔使交會費住，因為平時喺英國咧，如果入一啲正規嘅 casting 公司，咁我哋呢啲新嘅申請者咧係要交600蚊至到1000蚊嘅會費嘅。然後就好快收到呢個 L'Oreal 轄下嘅 casting 公司嘅聯絡啦。咁呢個 casting 公司咧，咁就嗌我喺48個鐘之內好回覆佢呢一個 email， 仲要我交埋前後左右4個角度嘅相俾翻佢睇啦。最後講埋呢個 job 係2000蚊，同埋嗰個拍攝嘅地址。咁我自己本身就有個習慣咧，就係我一收到係邊個品牌嘅拍攝，我就上網 check 睇一睇，又或者係睇翻佢拍攝附近嘅街景咁樣嘅。咁嗰下我就即刻上網 check 究竟 L'Oreal 係乜嘢啦。咁我就睇下，原來 L'Oreal 係一個國際嘅知名美妝品牌，但係不過同一時候咧，有啲騙案咧，其實係會攞 L'Oreal 佢哋呢個品牌去呃人嘅。不過呢一啲外國 KOL 佢哋所講翻 L'Oreal 嗰個詐騙手法咧，就同我今次嘅好唔同。佢哋嗰個詐騙手法咧，就係 L'Oreal 去透過 Gmail 去聯絡佢哋嘅。而我嗰個詐騙手法咧，就係由一間佢所謂轄下嘅 casting 公司去聯絡我。不過呢兩個都係騙案嚟㗎。咁我嗰下就好彷徨，我就即刻上網問下人，吸收下多啲人嘅意見。結果啲網民就話呢個 casting 嘅招聘咧應該係假嘅，個原因就係因為錢嗰個符號唔同咗啦。另外就係我其後都發現原來嗰一個嘅地址係唔存在，根本係冇嗰間The House Studio 呢一個嘅公司喺嗰個地址上面咯。咁而家咧我就帶大家親身去睇一睇，究竟呢個地址有乜嘢唔同嘅地方啦。呢個就係 Fairmont 啦，1號地址。而呢一個咧就係一間 cafe 3號地址，根本就冇間 studio， 同埋連嗰個 post 都搞錯埋，所以係一定係假㗎啦。最後我就喺度諗，其實可能有好多人都仲繼續報緊名㗎喎，因為嗰個截止日期係9月30號。嗰下我就即刻錄條片，諗住話俾其他做呢行同埋我嘅朋友聽，話唔好信呢一個 casting 嘅招聘啊，因為呢個係假嘅。而擺咗上網之後咧，好多網民嘅反應都好熱烈。有啲甚至就嗌我去驗一驗嗰個腦袋仲喺唔喺度。雖然可能即係收到呢啲 comment 嗰下都好唔開心啦，但係無論之前嗰晚有幾唔開心，瞓醒點都係一個新開始，日日都係一個新嘅機會。因此，如果大家遇到啲乜嘢求職招聘，最好都問多幾個朋友先至去交資料俾人，唔係嘅話咧就好容易俾人呃啦。最後中意呢條片嘅話，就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撳埋你個鐘仔，又或者係 follow 我嘅 IG，咁下一條片咧你就一定唔會錯過啦。拜拜。